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專營地產，我係 Stella。今日嚟到嘉林邊道，介紹呢間41校網連天台嘅筍盤，我哋一齊望下。呢度係嘉林邊道15號高層 D 室，實用836尺。咁呢個係一個好特別嘅複式單位，有天台、有車位嘅。咁一入嚟係廚房。客廁，咁呢度係一個客飯廳，上邊係房嚟嘅，呢個內飾樓梯。好，上到嚟上層呢，就係3間睡房，好實用。share 呢一個廁所啦，即係2個廁所啦，成間屋。好實用，呢個主人房，好，仲連埋呢一個天台嘅，呢間冧心細，有埋車位。如果大家有興趣睇，歡迎隨時 call我。多謝各位收睇，拜拜。